大家嚟到講聲你聽團隊製作嘅有嘢就講。Hello， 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又翻嚟有嘢就講啦。我哋首先介紹我哋隊員先啦。Hello，Ryan Sir 你好。Hello，大家好。係 Hello， 介紹你好。Hello， 大家好。係 Hello， 阿星你好。Hello，係頭先阿龍喺度嘅喎，阿龍可能一陣入翻嚟啊。同埋 Hello， 我隔離位大師兄你好。係 Alice 你好。好，咁我哋喺開始之前又聽下今日個節目究竟炮製乜嘢嘅1分鐘劇場啦。歡迎嚟到皇室 Body Fitness， 先生有咩幫到你啊？我想揀破地獄。哦，破地獄啊！上2樓玄天道社啊，揾個道士問問啦。哎呀，我唔要問到屎啊！我要揀波地獄，波地呀，英文你懂曉不曉得？哦，你要減波地獄？肯定啦呀，快啲啦！阿拉約咗多年老友，一陣6點半做契弟。吓？多年老友啊，大家識咗幾十年啦。阿拉覺得好高興，一陣6點半呢做契弟。契弟打麻雀噶，曉不曉得契弟打麻雀？停唔切啦，停唔切啦！真係唔曉得喎，咩叫做？你做乜講上下話？我聽唔明，我唔係好聽得明。咩？先生有咩幫到你啊？我想揀。點解又聽多次嘅會？我都話停唔切啦。我哋要破咗呢個。破2次先係。你知唔知佢講咩啊？大家？我完全開頭唔係啊，我認真。我唔知喎，聽唔明喎，真係。即係破地獄，即係 body 肉，佢英文 body 啊。body 肉呢個我知道啊，破地獄係講 body 肉。係啦，跟住嗰個咧，嗰個慶座契弟咧，我又唔知佢講咩嚟嘅先。晚晚6點半做契弟，契弟打麻雀啊！6點半開台打麻雀啊！咁同破地獄有咩關係？冇關係，因為破地獄唔講得少啊，大家 OK。OK， 歡迎大家翻嚟，今日我哋題目啊，破地獄。其實今日星期六，接唔使？唔係因為但係我真係唔係好想即係破地獄係攞嚟開玩笑啦。明解嘅。係啦，所以就冇講呢樣嘢。好咁我想講今日其實好有意思嘅做呢個節目，因為其實今日亦都係呢套電影啦，係咪破地獄呢套電影嘅第一場啦？我聽到介紹喺香港話俾佢聽，今日就係第一場嘅上映嘅，原來係咪？即係除咗優先場，應該話係啦，正上畫係啦。咁我哋就亦都一齊傾呢個好 serious 嘅題目啦。咁好啦，大師由你嚟開始講啦。咁啊，其實因為呢套電影咧，咁好多人都關注啊，留意咩係破地獄噶。咁我哋首先係講下乜嘢係破地獄先啦。咁喺道教嘅信仰裏邊咧，破地獄呢樣嘢咧係一件法事嚟嘅，咁係喺喪禮裏面舉行嘅。咁目的咧就係為咗啲先人去超度啊，咁等佢哋喺呢個九幽地獄咧就可以解脫咁樣。咁咩係九幽地獄咧？就係即係而家我哋所講嘅18層地獄啊咁樣啦。咁先頭就會即係審判下啲先人，咁審判咗啦，咁啊即係知道你之前犯過啲咩罪過啦，咁樣咧就喺唔同嘅地獄咧去受苦咁樣嘅。咁啊講開咧就係話，點解會有呢一樣咁嘅嘢咧？咁就係講翻呢一個目連救母呢件事。咁邊個係目連咧？咁目連唔係蛋散嚟喎，目連咧就好勁嘅，佢就係呢一個釋迦牟尼座下嘅10大弟子之一。咁又話佢原來咧就係神通第一咁樣，咁即係其實都好猛料下嘅。咁佢咧就好孝順嘅。但係佢阿媽咧生前咧又即係就唔係好 nice 啦，咁啊所以就做咗好多唔好嘅事。可唔可以點樣咁係啦，佢咧就即係對啲點講啊，成日浪費食物啦，咁啊食咗嘢咧就對啲家畜唔好啊，啲嗰啲咪禽獸啊，對嗰啲又唔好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死咗咧，就去咗呢一個餓鬼道。咁餓鬼道就冇飯食嘅，即係好可憐，瘦到不得了咁樣啦。
咁啊木蓮咧就有天眼嘛，咁佢睇到佢阿媽受苦咧，於是就即係好唔開心啊，好傷心。咁佢有神通咧，就去到攞啲食物俾佢阿媽啦。咁點知佢阿媽一食擺落個嘴度咧，就變咗個炭，熱到不得了咁樣。咁啊食唔到啦，個炭跌咗落地下咧，又變翻啲食物喎咁樣。咁即係玩你哋冇得食噶啦咁樣。咁佢就好傷心啦。咁啊於是咧就同師傅求助啦，同阿特祖求助。咁啊釋迦牟尼有咁啊，其實都有辦法嘅咁樣。咁啊講下即係。講佢應該要點啦嚇，即係咩7月15啊，咩時辰啊，又要點樣佈施俾啲僧人啊，點樣講一大輪嘢。咁結果咧就呢一個木蓮咧就打開呢一個9層地獄咧，就入去就救咗佢阿媽出嚟。咁啊就即係脫苦海啦咁樣。咁所以咧就有呢一個咁嘅破地獄嘅儀式。咁但係破地獄呢個儀式咧，其實又唔係每一個人都需要做嘅，又係。咁你有冇聽過？其實即係啲咩人做，幾時做咁樣？死於非命或者60歲，即係如果個陽壽係少過60歲嘅，先至應該要或者需要做。我聽到嘅係咁樣啦。係，其實係都有幾多嘅呢類資料流通喎。係啊。咁其實係因為有啲人即係年紀輕嘅時候輕生啊、意外身亡啊、自殺啊、諸如此類咁嘅人咧，就需要做呢一種咁嘅嘢，因為佢會即係沉淪喺個地獄對面出唔翻嚟咁樣啦。咁但係對於水上人嚟講咧，呢樣嘢又必須喎，佢哋就咩情況之下、咩年紀都會做呢樣嘢。咁你都講過啦，即係60歲以上嘅或者係好安詳咁樣病逝嘅人咧，係唔需要去做破地獄嘅，所以唔即係做咗冇害，不過係即係冇啲咁嘅必要咁樣咯。咁其實即係人哋話，即係如果係60歲以上嘅嗰啲咧，就可以用呢個五路燈儀式，咁啊就可以即係照一條明路俾佢，等佢引向佢可以走去啲安寧嘅地方咁樣。喂，呢個係題外話啦嚇。咁所以呢個破地獄儀式咧，佢裏邊咧就會又係點樣嘅咧？咁佢會擺一啲道具嘅，即係譬如話應該講下道教啦，道教會有做呢啲嘢嘅。咁就係喺唔同嘅方向咧，就會擺咗啲瓦片喺度咁樣。咁啊引領啲後人咧，就喺度圍住嗰個，就係圍住中間有啲火咁啊，代表嗰啲業火啊咁樣。咁嗰個瓦片就代表地獄嘅門咁，喺唔同嘅方向咁樣，同埋唔同嘅層數咁。咁然之後圍住佢之後咧，就喺度念即係念南無啦，所謂咁啊圍住佢行，然之後咧就逐塊瓦片咁樣中爛佢。咁有啲啊用劍，有啲就用唔同嘅法杖啊，諸如此類啲咁嘅中爛佢，咁嚟超度咁樣。咁其實係有啲唔同嘅，其實道教嘅破地獄同埋佛教嘅破地獄又有啲唔同嘅。其實佛教都有破地獄嘅，即係你會發覺呢一個木蓮咧係呢一個佛嘅就係座下嘅羅漢嚟啊嘛。你去拜佛咧，好多時候咧你見佛祖隔離咧有兩個嗰啲咁嘅羅漢咧，咁其中有一個可能就係木蓮嚟嘅。咁其實你拜佛周不時都會喺旁邊嗰度即係侍奉下，或者你拜佛都會拜到佢咁樣。咁其實都係好猛料人。咁點解會道教又會有啲咁嘅嘢咧？咁又好神奇喎！即係道教同佛教之中又有啲 cross over 嘅喎，佢哋又。咁呢個可以然後我哋再講一講點樣樣。咁所以佛教其實都有破地獄嘅，但係佢哋係有啲唔一樣嘅。所以而家比較香港盛行嘅就係道教嘅破地獄啦，就係。因為係啊，聽講我自己都係話係最早其實係佛教嘅儀式係甚至乎係用尼姑嚟做破地獄噶。尼姑係啊，係用尼姑破地獄咁啊！佛教開始做起先嘅，咁啊反而南傳之後嚟咗香港係好似嚟咗個 crossover 咧，係變咗過去道教嗰邊嗰個儀式咯。你正話邊位講嘢 ？sorry， 頭先我想問下，係咪我哋以前中文有讀嘅嗰個咩地獄不空，誓不成佛，係咪即係木蓮嘅？我唔好記得。
你講嚟聽下，我冇聽過喎呢樣地嘢。獄不空，誓不成佛，係咪佢嘅？係咪同佢有關？因為我唔係好記得啊，我純粹少少 side check，我想問下。哦，咁我唔知啊，sorry。不過其實地獄即係18層地獄，好多人都香港以前嗰個拆咗嘅虎豹別墅係咪？冇記錯有個好，我記得我喺新加坡而家好似仲有一個類似嘅，唔知係咪喺新加坡？即係總之就係要警醒啲人，叫人哋唔好做啲衰嘢。如果唔係嗰18層地獄就好恐怖啊嘛。係啊，其實18層地獄，即係你如果去即係認真去搜尋下，咁有好多畫係代表18層地獄裏邊有啲乜嘢地獄啊，有啲咩嘢恐怖嘢啊，即係你大家都知道嗰啲係即係上刀山落油鑊啊、勾脷根啊呢啲，其實大家都好似聽過咁樣啦。咁其實仲有好細分嘅乜嘢咩剪刀穴啊，即係剪刀地獄啊咁樣，咁即係有。即係你做過啲乜嘢事咁，即係我唔想嚇親啦 Alice 啊！佢哋做過啲咩事，佢就會因應你做過啲咩事出嚟做，又會諗一種懲罰出嚟，再嚟折磨你咁樣嘅。咁喺地獄裏邊咧，就即係永世地獄嚟嘅，不停咁樣折磨你嘅，即係你冇辦法超生嘅。地獄直情係無間地獄嚟嘅，所以係即係好恐怖嘅咁樣，係啦。咁裏邊又有啲咩即係掹脷根啊、拔舌啊、剪刀啊、咩鐵樹地獄啊、咩醃鏡啊、蒸籠啊，哇，好多呢啲咁嘅虐待嘅方法。咁 anyway 啦，俾你聽咧，如果你身處香港，你唔使做錯啲乜嘢，你都好似喺呢個18層地獄咁。唔係好似啦，唔係大佬。介紹，所以好似黃子華都講咗句好精警㗎，破地獄唔係淨係死人啊，先人都要破，唔係生人都要破地獄啦。我回應翻介紹呢個嘢。頭先講嘅嗰個咧，18層地獄嘅描述，我覺得我之前睇嘅一個韓國電影，因為韓國都係同我哋嘅文化類似，與神同行，佢係與神同行，與神同行，佢都有描述過18層地獄，即係當然佢有一個 modern 啲嘅 present 啦，講佢每過一層就要過一個審判啦。同埋我知道係宗教嘅嘢有時有台灣同香港係好似有啲係唔同噶嘛，即係我哋香港就破地獄啦。如果係台灣咧，佢哋嗰個佢哋叫牽亡魂啊，佢哋做嘅嗰個儀式，即係我唔知係咪屬於道教噶啦。佢哋都係類似一啲我覺得應該都係類似一啲都係如果人死咗之後，佢要點樣可能令佢往生嗰條路好啲啦。咁而佢哋仲有一個特別嘅儀式嘅，不過我就覺得我驚 Alice 有啲驚，就係佢哋講嘅送麥渣，即係送肉粽，其實就好恐怖嘅。嗰個就係專門 for 一啲自殺死嘅人。咁佢哋台灣就有一個傳統，就係會即係做啲儀式啦，因為佢哋覺得自殺死嘅人嗰個怨氣就好大嘅。咁佢哋就會做一啲儀式。你當超度佢咩都好啦，咁之前台灣亦都拍咗，我諗拍咗都幾套講嗰啲即係呢個儀式嘅一啲恐怖嗰啲故仔啊，你就唔好查啦 Alice，我驚你驚。我想講咧，其實你哋之前我哋個有嘢就講你信有鬼嗎嗰個有嘢就講個節目咧，你哋大部分人都話唔信喎，點解而家講到似層層嘅呢啲啊？咁而家介紹啫，我又冇話信嘅。嗰日我冇出現。尤其師兄喎，嗱我唔係好明其實真係，如果你哋覺得即係尤其師兄，我記得好肯定地你講我唔信點，好講咗好多個 point 都話唔信就點，咁點解你會講破地獄嘅時候，你會覺得呢啲嘢係有意義有意思去咁 detail 去了解同去講？我唔係好明嗰個你個諗法啊，你明唔明啊？呢個其實好簡單啫。雖然話所謂超度咧，就係去超度一啲死人，令佢超生落土，然之後即係度脫苦難咁樣講啦嚇，超度佢哋。咁但係咧，其實唔同嘅宗教咧有唔同嘅解釋嘅，即係點解要做超度呢件事。咁我又可以講下唔同嘅宗教點樣睇呢件事，而我點解會即係攞呢件事出嚟講咁樣。咁喺道教嚟講咧，佢同佛教嘅儀式有咩唔一樣咧？就係道教咧，佢係要通過嗰個法師自己嘅修練，
然之後連接呢一個祖師爺同埋或者係呢啲道教嘅神仙咧，先至可以將沉淪喺陰間嘅亡魂咧，或者係滯留喺人間嘅亡魂咧，可以拯救出嚟嘅。咁希望佢哋可以即係早登呢一個東方清華極樂世界咁樣。咁所以係要一個道士本身自己有咁嘅能耐，要自己修練先至做得到嘅。咁而佛教呢，其實佢唔係話即係仰仗話呢一個僧人本身自己念經，佢自己有幾多功力嘅，而係靠你哋嗰啲咁嘅家屬啊、親友啊所做嘅善業嘅力量受到感應，而之後自發去為嗰啲亡靈去做一啲事，做一啲善。做一啲好嘅嘢，然之後去令到佢哋可以拯救一啲亡魂咁樣咯。咁其實基督教啊、天主教啊，其實都係會祈禱啦，即係為啲死咗嘅人祈禱。係啦，阿師兄你講嘅破地獄嗰陣時咧，除咗咁做咧，係有冇咩特別嘅儀式？因為你見個畫面就好燦爛啦，咁有冇歌仔唱㗎？有，佢係歌會唔會好得人驚㗎？你覺得？唔會，其實同呢一個大戲係好相似嘅，同就大戲好相似嘅，即係會有拍子啊，會有好相似嘅音樂啊，咁然之後即係好直情係好似做大戲咁啊，得撐咁樣嘅喎，咁然之後你就會即係跟翻住佢得撐咁樣，其實佢係會做翻一個動作出嚟，就翻佢。但唔係好似淨係得啲喃嘸音樂咁嘅咩？係即係好似有唔同嘅歌咧，譬如你得一首歌，你都唔會驚得到去邊噶嘛？係咪？咪住阿佳少，你咁樣講咧，你就有所不知啦。嗱，講開歌咧，我又岔開少少話題啦。話說阿劉天王去台灣開演唱會咧，竟然俾某個政黨啲人批評咧，咁我係估唔到咧，有個從來都係語無倫次講嘢，完全冇聲聲邏輯混亂嘅屈姓婦人啊，講嘅話咧，我竟然完全認同嘅喎。呢個姓屈嗰個話咧，堂堂一個掌權嘅黨，一班掌權嘅人驚一首歌，係咯？喂，呢樣嘢我就真係完全認同喎。一班掌權嘅人同一個掌權嘅黨，得閒又可以立下啲咩原形進發啦，拉啲人才去坐啊，唔使搶啊。咁再唔係咧，唔使審，中意即係韞幾耐嘅。幾耐近乎無限嘅權力咧？咁你話呢班人啊，幾咁虛怯，幾咁冇自信，先至會走去撳一首歌啊？咁好多時候都係因為自己唔開心啦，即係話譬如好多時候你見有啲譬如有啲病人啊咁樣啦，咁做手術啦，咁於是咧就話你哋家屬可以做啲乜嘢啊？你翻去接後運星啦，咁樣接夠唔知幾多粒太陽星咧，你就會得啦咁。咁其實係因為你嗰啲人係冇好冇方向，唔知可以為你嗰個親友做啲咩事，咁於是佢咪俾啲嘢你做咯。咁你咪去接星咯，接完就得㗎啦。咁咪走去撳一首歌，係啦，走去撳一首歌。其實咧，我少少想講咧，你哋成日都即係多謝你哋啦，成日都話我會唔會驚？我驚字其實未必係好啱，唔係用驚。我覺得呢個題目其實係沉重。即係沉重多於個驚，其實冇嘢好驚。其實佢做個儀式只係一個超度，就係譬如我哋喺殯儀館裏邊個儀式，咁睇到其實一個對住先人一個超度，其實裏邊一定唔會有驚嘅元素，只不過係好沉重。我想講，其實呢個議題其實當初都喺度傾一輪啊。就算 even 我知道今次拍呢套破地獄嘅電影嗰個導演，其實都俾裏邊其中一個演員，好似阿燕玲係咪張燕玲？有個其中嘅演員都講咗2個鐘頭，我聽咗個訪問個導演講咗2個鐘頭電話，就係話點解你要拍一套咁沉重嘅電影喺而家呢個社會，即係拗咗2個鐘。其實原來個結局有少少修正，佢做咗49個結局㗎，即係呢個監製一個導演剪咗49個結局，係因為其實。要唔要咁沉重咧？真係咁沉重嘅心情咧？咁可唔可以有少少有啲希望俾翻啲香港人咧？咁呢個係拗咗好耐嘅裏邊，所以我覺得師兄，我當初同你傾呢個破地獄嘅時候，其實除咗你呢套呢個心流呢個 poster 咁恐怖之外，其實冇嘢恐怖噶啦。咁因為其實沉重多於即係個心情啊，即係我成日都覺得裏邊我諗係唔知黃子華定係邊個嘅導演講啦。因為其實大家有愛，因為你一出世。
你嘅年紀就到，即係你個喺留喺個人世間就倒數㗎啦，係咪？咁你倒數喎，咁跟住但係你對人與人之間嘅感情就增加喎，陰公，你明白啊？即係你更加愛你身邊嘅親人啊、朋友啊咁樣。咁你離開人哋離開，即係你離開嘅時候係好難過，咁好難死得快樂嘅呢件事。咁啊變咗就好沉重。我想講啊，師兄，其實呢個題目完全坦白講，大家講，我覺得唔係咁驚呢個詞，除咗佢個 poster 之外，咁啊冇嘢好驚㗎啦，咁樣咯，我自己覺得。咁其實你應該了解到咧，點解要做一個超度嘅儀式？咁好多人都未必一定相信話死後有啲乜嘢嘢可以再做到嘅。咁即使你係可以有即係相信有地獄啊，或者死後有鬼魂啊，諸如此類之説。咁但係你能唔能夠為佢做啲咩嘢咧？其實係個人都唔係好肯定。我從來都覺得喪禮咧，其實唔係做俾死人，係做俾生人噶嘛，令在生嘅人心安啊嘛。咁真係咯。咁如果又岔開翻少少，其實破地獄，大家有冇喺香港電影度見過呢個場面啊？除咗依家話想破地獄之外咧，有冇人有印象啊？唔係，我有去嗰啲中式嗰啲咩啊，叫做睇過咯。總之係咯，真係睇過破。係咯，有睇過咯。即係你講係，sorry，你意思係真實喺殯儀館睇過？你意思係咪？係啊，或者喺香港嘅電影啊？香港電影除咗依家呢個破地獄咧，有冇人有記憶有真係破地獄？我係真係真係睇過。係咯，係啊。唔係，其實係因為咁樣講咧，呢套話sorry， 阿星你講先。唔係我其實自己對，即係頭先師兄都有講到好詳細，大概係點？因為我就唔識分，梗係道教定佛教嘅。因為我自己去幾次香港中式嘅咧，都有破地獄呢個環，即係我唔知而家係咪一定有啊？喺香港啲殯儀館，係啦。咁樣樣，定因話係俾錢就有呢個咁樣樣，即係因為俾錢係啦。其實好多 package 㗎。係啦，我所知係啦，就有好多唔同嘅 package。咁我去咁，即係我印象中，我即係係啦，即係唔係好細個嗰啲啊，即係係啦，仲記得嗰啲每一次都有呢個咁樣樣。跟住唔知。好似唔知咩生肖就要唔可以睇噶嘛，即係有陣時係咁。係啊，邊個生肖擰轉面，即係嗰啲咁嘅，有好多呢啲咁嘅嘢㗎，係啊。係啦，咁但係我自己又唔知，我當佢一個儀式咯。跟住再答翻 Alice 頭先個問題啫，點解會講就係其實我唔知咧，即係可能喺即係有好多儀式咧，即係拜神啊嘅，我唔理信唔信啦，只不過係做咗之後，你當係一個交代咯。即係屋企人，心安係都係嘅。因為心安係自己心唔心安啫，但係你做個儀式有陣時係做俾其他人睇咯。係啊，你啲嘢做生人睇咯，都話係啊，好傳統比較心安。係啦，係有啲好傳統嘅屋企或者有啲親朋戚友，佢覺得你一定要做呢啲嘢咯，係就係純粹係流傳落嚟，一定要做。咁你因為係大家都一知半解，點解要做呢啲樣嘢？咁啊個個都破地獄，其實你諗下，其實都唔係幾啱嘅。人哋即係你做咗嘢，都係即係唯有業隨身啊嘛。你做咗犯咗一啲事嘅時候，你係要受噶嘛。咁你如果個人都可以超脫，個人都喺個地獄度掹翻出嚟，咁仲得了嘅其實。我又想問一個問題喎，因為其實咧，如果你頭先講香港嘅殯儀館咧，其實大家如果去過嘅話，都知道一定係有啲儀式嘅，即係無論大小都係，因為你如果係複雜誇張啲或者多啲人係叫南無佬嚟幫你個同法事咧，就貴啲咁解嘅啫。有啲簡單啲就平啲咁解，即係成個。但係咪如果聽你阿仙頭先你咁樣講咧，即係唔係個個儀式都叫破地獄咯？可能某個儀式先叫破地獄咯，係咪？係啊，我最早係同你講五路燈嘛，其實。係啦，好多唔同係，一定係㗎。因為你話如果喺第一次喺大銀幕度接觸破地獄呢樣嘢咧，我其實喺應該係差唔多30年前有套戲咧叫做《天才與白痴》咧，邊個破地獄咧？許志安同埋郭文輝。有冇人有印象咧？有套咁嘅戲，我有印象嘅。其實係《天才與白痴》幾年前喎，唔係許仕兄導嗰套，應該係1997年前，1997年。咁係趙崇基導演嘅，咁嗰套戲咧就係有少少似，其實有一套叫《Phenomenon》由 John Travolta 做嗰個咧，咁我覺得嗰條大橋初係有少少 cop 過嚟嘅，咁就係見到許志安咧係想做歌星做 Jam 歌，但係咧就其實佢嘅正業咧係做一個男模走去破地獄咯。
咁郭文輝就係因為一個意外，原本傻傻地嘅一個意外，突然間有種特別嘅能力咧，走去突然間有個特別嘅能力就可以預知未來咁樣咯。因為有套咁嘅電影啦，冇嘢。其實呢啲其實呢啲儀式其實係有幾種意義嘅，我覺得。第一咧就係話令到在生嘅人可以盡一啲孝心又好，盡一啲力又好，為嗰啲亡靈去做一啲事，咁你自己會心安。同埋咧係一個儀式咧係一個即係一個 proper 嘅 closure 咯，即係話啊呢個人真係走咗啦，OK 我而家做咗呢件事啦，一個了斷啦咁樣。咁對個心嚟講，譬如話呢啲遲嚟嘅親戚啊，喺唔同地方嚟嘅親戚啊，送唔切啊，或者點都好啦，咁你嚟參加咗呢個儀式裏邊咧，你個心裏邊有一個 closure，咁係好重要咯。咁而其實呢兩個又好，幾多個度基督教、天主教亦都好，其實佢哋祈禱啊、誦經啊、做呢啲事呢，其實都係一個善心，即係一個好嘅心，令你個人去平靜，去念一啲經，然之後希望用你哋嘅善業咧，所謂做好事，去令佢哋可以積到你積嘅善業，可以去散發到俾佢哋，幫到佢哋去解脫苦難。咁其實係咁講啫，但係最主要就係話你個心喺你參加呢個時候，你係會誠心，你係會發呢啲善心去諗一啲好嘅事，就係唔會去傷害其他人。咁其實亦都係 education 嚟嘅，你會即係喺參加呢啲事嘅時候，你個人都會平靜啲，你都會個心諗嘅嘢都會善啲，同埋咧就係會有一個 closure。咁呢其實對生人嚟講，其實係一個好重要嘅儀式啦。我覺得即係唔單止即係幫唔幫到死人係一回事，但係其實係對生人嚟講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因為從來都係，當然都係嘅。唔好意思，頭先補充翻，我講錯咗少少。導演係陳茂賢啦嚇，但係佢同佢傾偈嗰個裏邊嘅演員係叫金燕玲咁樣啦，即係大家想揾翻裏邊嘅對話咧。頭先我講係佢金燕玲，有想唔想讀錯佢個名？大家記唔記得咧？唔係講翻我嘅組員，我 share 出嚟撈片嗰個咧，係第三個同阿陳慶嘉嗰個咧，第三集咧。係啦，就係啊！佢有講緊呢個劇，其實佢講咗好多心路歷程，關於呢套劇。其實佢自己都睇呢套劇嘅時候好沉重嘅。佢都講自己，因為其實佢拍咗好多戲，係自己心裏邊嘅嘢喺個熒光幕上邊咯。係啦，就係咁樣樣。OK，繼續阿師兄，唔好意思，我又講錯。我想問翻師兄一樣嘢咧，你話對啲先人咧有個超度，唔係超度先人啊，即係有個心靈嘅慰藉啊嗰啲咧，係同嗰個先人係好有直接關係啊？定係話一啲好疏嘅，你都會覺得破地去幫到佢哋？其實我覺得係咩人都幫到嘅，即係你去參加一個喪禮，其實你係會感受到即係當時嘅氣氛啊，你係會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咯。我覺得咁當然你會懷緬一下你嗰個死去嘅人。提起幫呢樣嘢咧，咁我就想講一講，我打斷少少咧。依家就係咧，我哋要幫我哋個台咧宣傳下，放下我哋個 ad 咯，又係時間呢個 ad time 呢個廣告時間啦。咁樣咧，我哋今個星期係好，監製一馬當先嚟啦，監製。其實咁我哋就預告啦，今次真係嚟緊，因為呢個月啦，我哋有個廣播劇啦，就係其中賞美有效期嘅其中一個就叫消失的課室嘅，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其實呢個劇裏邊咧，其實多謝好多呢度嘅隊員都有介紹啊，師兄都有份演繹啊。咁啊，主要其實想講2024年，大家咁留意到文憑試嘅中文科改革啦，咁廢除咗呢聆聽同埋口試卷嘅。其實因為受疫情嘅影響啦，2020年同埋至到2023年嘅文憑試嘅中文口試卷其實都取消咗噶啦。其實最後一屆嘅文憑試嘅中文科口試係2019年舉行嘅。咁聆聽卷就維持到2023年，咁即是今年2024年 exactly 就係廣東話嘅中文 oral 同埋 listening 係完全踢出咗香港教育之外。就因為呢件事initiate 我想講俾大家聽，我創造咗呢個劇叫消失的課室，但係個劇裏邊都係好開心嘅，我只不過記錄下呢件事情嘅啫。我自己個人係好樂觀看世界嘅，邊度消失咗就令個地方就會重新㗎啦啲嘢咁樣嘅。好，希望大家會多多支持我呢個劇本呢個劇啦。多謝監製為我哋寫個咁好嘅劇本啦，大家密切期待下個幾時出街啊？今個星期啦，出㗎啦。幾時出街？嚟緊呢個星期會出街啦，係啦，就係咁樣。有師兄幫手唱歌添，大家期待聽下。哇！呢下簡直係驚喜啦，大家。多謝師兄啊，繞兩三日，多謝俾大家知道啦。係啦，大家去睇下一個記錄嚟嘅，即係覺得一個記錄咁，但係我哋用輕鬆開心嘅手法去講下呢個故事，咁咧就叫消失課室。
係咪用南無我上音嚟唱破地獄？差唔多。我諗今日破地獄師兄有機會唱下南無音俾我聽下添。好，師難兄繼續磨咗啦，上次已經 rap 咗啦嘛。好，今日繼續啦喎，師兄你繼續你哋嘅討論啦。頭先講到咩嘢啊，師兄？係咪係 Stephen 嚟咗啊？係，咁其實我都 Hello，Stephen 係啊啊，Hello 咁 Stephen，係你好你好。係咁啊，回應翻街仔，其實我覺得係即係好多人你參加到，其實都會幫到你自己。我覺得即係唔單止幫到你啲先人，可能幫到你自己。我覺得。咁我唔知你會有啲咁嘅同樣嘅諗法啦，就係。唔係有我事實上去過幾次，咁其實都係我啲朋友嘅長輩行咗，咁其實同我其實基本上未見過佢哋嘅，咁我去睇，我係真係當紅館嗰邊開緊 show，呢邊又開緊 show 咁樣咯。係啊，其實都幾係啦，其實真係好似一個 show 咁樣，又噴火啊，又剩啊咁樣，其實都係一個 show off 嚟。其實我覺得，反而即係可能道教呢啲比較誇少少，可能佛教啲可能靜少少，咁啊，大家個感受唔一樣嘅其實。咁啊又即係講翻，其實我想講嘅就係話，咦，原來中國人面對死亡嘅睇法咧，同外國人有啲唔一樣啊。咁中國人咧好多時候就係話越傷心就越好啦，咁即係你見到佢啲喪禮，哇喊到不得了啊！然之後有啲似台灣，甚至其實唔止台灣啦，其他地方都有啦，就係請啲孝子翻嚟啊，即係你自己唔夠人啦，就班馬翻嚟喊啦咁樣，咁於是咧就喊到翻天覆地，咁有啲孝子啊、孝子賢孫可以請翻嚟嘅，咁就喺度幫手喊咁樣，咁咪造成一種氣氛，即係嗰種黑沉沉啊，即係披麻戴孝啊嗰種心境咧，即係其實係好唔舒服嘅，所以好多人其實係唔中意去喪禮，因為好唔舒服咯。咁但係其實中意去㗎喂，阿師兄，外國人咧，其實話咧，大家有冇去過其他裔族嘅喪禮啊？你好似印度啊，或者其他歐美國家嗰啲，通常比較文明啲，好似冇我去嗰啲，反而去得多喎。歐美嗰啲，但係我係其實去過一個印度嘅喪禮啊，好似仲誇張喎，係完全唔同噶，係啊，又唔可以咁講啦。佢哋一班人坐喺即係一個地方，唔知係點樣喺度唱下歌啊，一齊分翻啲乜嘢俾你，叫你一齊唱歌啊，即係有啲花瓣咁樣分啲花瓣俾你，點樣撒出嚟咧？咁我第一次去到都係嗰陣時係即係好唔同咯。咁嗰個都問我哋有冇嗰個 culture shock，咁我話唔算，比起我哋個破地獄咧，其實都好 mild 嘅啫。我話咁樣咯。咁但係嗰個可能因為大家同樣都係亞洲啦，咁而印度亦都因為有好多唔同嘅宗教，我唔知佢係邊一種形式啦。但係相對嚟講係冇，就好似頭先師兄講話嗰啲冇咗嗰種好慘啊定係乜嘢咯。大家喺度唱歌啊，定係喺度即係好似一個 blessing 完結，其實係完結嗰件事咧。其實係啊，我哋中國人好似即係越多人喊啊，就越好啊，即係越係傷感，係好唔捨得啦咁樣。以前仲話守孝要3年啊，你唔可以剃鬚，唔可以即係剪頭髮啊，咁跟住乜都唔做啊，就係溫溫頓頓3年，乜嘢不是生產啊，當然更加不能行房啊，呢啲咁嘅嘢咧，咁其實係好即係你問我係好奇怪嘅事啊嘛，係棘住一個人，即係當然啦，大家都會有個思念啦，有時某啲生命嘅消失，咁但係唔係應該咁樣就完全咧停擺3年噶嘛。呢個唔係，即係唔係好合理嘅。如果冇記錯，儒家嗰陣時係咁樣嘅。咁其實外國人咧，即係譬如嘅喪禮，其實歐美國家啦係，又唔一樣。係啊，其實有。咁佢哋咧就其實有5種唔同嘅 service 嘅，其實係5種唔同嘅嘢嘅。咁譬如話有個佢哋所謂 the wake 啦，咁 wake 就係話冇，即係可能係。冇其他 service 嘅，佢哋會喺個 wake 嘅時候咧，就會有呢一個viewing 啊 ，viewing 即係話即係叫咩瞻仰遺容係啦，瞻仰遺容啊咁樣，咁然之後就即係通常到 wake 嘅就係啲 family 好 close 嘅 family 啊 friends 啊咁樣嚟即係陪一陪佢咁第日先至開始做 service 嘅。咁做 service 有2種唔同，有一種就叫做 funeral service 啦，大家都理解到。咁另一種就係叫 memorial service。咁個分別喺邊度咧？就係話呢一個 traditional 嘅即係傳統嘅
funeral service 咧就係有瞻仰遺容嘅。咁而 memorial service 咧就唔需要，即係唔需要擺出嚟嘅，咁又唔會有瞻仰遺容啦。咁另外咧就去到呢一個committal 就係話喺嗰個墳場裏邊認真係做葬禮啊，或者係做嗰啲 cremation 啊咁樣，咁嗰度又有一個 service 嘅。咁跟住咧就有我上個月啱啱去咗一個 sorry 直接就擺落去啦。咁冇乜嘢嘅。咁佢哋亦都會有一個 reception 啦。reception 咧就係即係招呼人哋嚟嘅參加呢個喪禮嘅人啊咁樣。咁其實你會見到喺電影裏邊見到啦。我冇參加過呢一個 specific 嘅做法。咁好多時候都係啲人嘻嘻哈哈飲酒講笑，即係唔會係一個好傷感個沉沉好細聲講嘢啊，然之後即係好傷感嘅儀式啊，或者係聚會啊咁樣。咁其實都係好開懷去傾偈講笑，好似即係講得唔好聽，其實好似個 party 咁樣嘅。咁大家即係面對呢個死咗嘅人咧嘅做法都好唔一樣咯。咁反而佢哋係即係釋懷，已經撞咗啦。咁事後嘅事啦，已經咁就回復翻自己平常嘅生活啊，咁樣好似傾偈啊、講笑啊、敘舊啊咁樣。咁同我哋中國人嗰種做法又唔一樣啦。不過而家都已經係快咗好多啦，係嘛？以前即係你好似阿 Ryan Sir 講，要即係啲字拖開嚟做啊，咩頭七尾七三七，唔知做好多唔同嘅嘢啊。咁然之後又要做即係解穢酒啊，又要做英雄宴啊，諸如此類。咁而家冚唪唥都掃埋一日嘅咧。其實即係解穢都唔做，直情做埋英雄。英雄嘅意思其實唔係即係各路英雄嚟華山即係比賽，唔係嗰啲英雄喎。英雄嘅意思即係話。英係即係你可以着翻紅色咁解，因為喪禮嘅時候好多時候你會着咗黑色啊、深色啊、藍色啊，即係嗰啲咁嘅顏色。英雄即係話，我守完孝啦，過晒期啦，咁而家我可以綁翻啲紅色嘅嘢喺個身度啊，即係可以着翻紅色嘅衫啊，可以即係完全係解脫咗呢一件喪禮啦咁樣。咁所以叫英雄嘛。咁而家好多時候葬禮一完咗就去食飯，跟住就即係算㗎啦，啲人就唔會再繼續去守孝啊。你話齋即係唔可以即係成個人停頓咗幾年去做呢件事㗎嘛。咁所以即係中外其實而家都係慢慢簡化咗好多事。咁其實仲有啲新啲嘅做法嘅，咁就係有呢一個叫做 living funeral。咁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就係話個人在生未死嘅時候咧，係去做一個 living funeral。咁就係基本上係一個喪禮啦，但係嗰個人係未死嘅。咁有兩個原因啦，一咧就係話有啲人就係話已經有絕症啦，即係知道遲早係咁樣嘅啦。咁但係佢會希望參加自己嘅喪禮。第一可以自己安排啦，第二就係話可以見到自己嘅親人啦，其他人都會翻嚟去見佢。咁佢可以見到大家，佢自己仲有體力嘅時候，可以做到好多事。大家可以聚舊啊咁樣。咁呢個係主要原因啊。另一種最主要唔係想試下個妝先咩？咁都得嘅喎，呢樣嘢你可以試個妝喎，不過你可能個膚色有啲唔一樣嘅啫。咁另一啲做法咧就係話我想我嘅親友去即係為我開心，我唔想見到佢哋即係咁傷心，咁於是就變咗嗰個 living funeral 咧就比較有少少似 party 嘅性質。多過即係當然有佢 funeral 嘅 procedures 喺裏邊啦，但係就會係一個開心嘅演繹，就唔係嗰種好傷心好傷感，因為佢唔係真死啦嘛。咁你變咗可以講下笑啊，或者每人上去講下啲 eulogy 嘅時候會即係講下笑啊咁樣，就唔會係一啲好傷感嘅情況。咁可以提你，但係我覺得呢個亞洲好似唔係好多做呢件事係嘛？我覺得歐美好似開始有呢件事。我啱啱諗起咩就諗起一個我覺得好欣賞嘅歌手黃明志，唔知大家有冇聽聽過嗰首《當我離開以後》咋？其實幾有意思㗎，係今年4月4號，唔係4月1號嗰陣時係愚人節嘅時候出嘅，係。佢自己嘅喪禮嗰首 MV 嘛，佢自己嘅喪禮嗰首 MV 嘛，大家可以去個台度睇下，幾有意思嘅本身首歌又，呢個生前葬禮香港有人做過，
香港有一個人係做過嘅，之前都拍過嗰啲紀錄片都有講過，係有人喺香港搞過嘅。但係相對地少咯，其實香港人搞係咪？即係暫時應該係都唔係一個好流行嘅嘢咯，係咪咁講啊？Living Funeral 咧就我冇參加過，但係咧就我參加過一啲叫做 Celebration of Life。咁係咩嘢咧？就係即係而家開始外國都開始流行嘅，就係話當一個人即係過咗身以後，咁佢哋 instead of 一個 funeral 一啲好傷感嘅氣氛喺一個殯儀館度做嘅 service 之外咧，咁佢哋係會有一個所謂 celebration of life 咧，就可能係一個酒店啊，喺一個食飯嘅地方，一個場地啊咁樣，即係甚至可能係結婚嘅場地啊咁樣。咁佢哋就會講下呢個人嘅生平啊，講一啲開心嘅事啊，咁就 celebrate 所謂即係去我諗唔到一個詞彙去代表呢件事啦，就係 celebrate 佢嘅生命啦，就係咁呢個人呢個人佢 go through 過呢一生裏邊做過啲咩嘢事，有啲咩係開心嘅 moment 啊，佢結識過啲咩人啊，對呢個社會有咩貢獻啊咁樣，咁大家去一齊去 celebrate， 咁係會有唱歌啊，會有跳舞啊，會有表演啊咁樣，其實係一個換變相嘅一個 party 嚟嘅。咁但係一個開心嘅人就令到佢過咗身嘅人都比較開心，而唔係一個所謂喪禮，大家喺度好沉重咁樣一齊坐埋一齊去追悼一個人咁樣嘅。咁係用個開心嘅心情去追悼嗰個人，而唔係話即係大家一齊好唔開心咁樣咯，就係。咁你會發覺好多人都即係慢慢覺得 funeral 啊，嗰啲 memorial service 啊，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好沉重嘅嘢啦。咁係咪應該可以用一啲比較輕鬆啲嘅方法去面對呢？咁樣，即係我覺得中國人其實都係對呢種生死嘅嘢睇得好重啦。即係平時嘅時候呢，就絕口不提啊，唔敢去講提即係死呢件事啊。咁好似講咗死就會死啊，唔提死就唔會死啊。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即係始終有一日噶嘛。其實，係啊，冇錯。咁相對嚟講，我覺得係，因為外國人係或者係歐美嘅人士反而比較開明啲，係願意討論下自己將會離開嘅時候嘅嗰個問題咯。其實係要講嘢，我覺得。其實我諗即係好多人離世之前都會有一啲諗法啦，即係我有啲咩未做，我有啲咩想做，當時係希望會點樣樣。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唔去安排呢啲事，即係為自己安排呢啲事呢，你留翻俾啲後人做啦，其實係好唔好啊？點解呢？即係你離世之後，你後人咧係好傷心啦，係咪先？咁你好傷心嘅時候，你要佢逼佢去辦一啲咁嚴重、咁慎重嘅事嘅時候呢，咁佢哋係好辛苦咯。即係話你葬喺邊度啊？你擺喺邊度啊？究竟係燒啊，定抑或係葬啊？究竟嗰啲遺產點樣分配啊？即係各樣嘢。咁而家人都已經即係唔係好介意去做寫遺囑啊嗰啲咁樣啦，已經係。咁其實已經係幫咗好多嘢，即係只有好多糾紛，但係因為啲即係家產分得唔好，或者係唔公道啊，諸如此類啲咁嘅嘢。咁其實後事係咪應該可以早啲安排呢？咁樣，咁你安排咗啦，咁人哋知道你中意啲咩嘢啊嘛，唔使人哋即係人哋去估啊嘛。咁你唔喺度啦，人哋有估，喂，究竟你中意即係求其揾一隻捲埋啊，定抑或係中意整副靚嘅柳州木啊，定抑或係點樣樣呢？咁你中意究竟係個山地喺個河邊啊，定抑或喺個山邊啊，定係喺高頂啊，定抑或係即係近下邊呢？即真係唔知道，而喺嗰啲時候好傷痛嘅時候，你要人做啲咁嘅 decision 嘅時候，係好辛苦咯。因為好多問題，即係排住隊話大佬，即係個碑啊點樣啊，用咩字體啊咁，樣樣嘢都要人哋決定。咁你如果可以預先安排咗嘅，咁人哋咪做少好多嘢咯。冇錯。其實大家有冇諗過自己嘅走嘅時候要點樣？要土葬啊，或者係火葬啊，定係乜嘢？有冇諗過骨灰龕啊，定係灑落海啊，定係咩？咁都好 base on 你自己嘅宗教嘅，我睇。係啊，
即係如果你相信某一啲嘢嘅話，咁你要跟住嗰個宗教去做啊咁樣。咁但係香港其實有好多實際問題啊嘛，你好即係好多地方係冇位噶嘛，即係人人都要擺住擺幾廿年咁，又唔係幾實際係咪？有啲又擺咗之後唔知幾多年之後你要拎翻出嚟啊，又掘翻出嚟啊，又唔知擺喺邊度啊咁，其實都好多實際問題要考量嘅。咁其實好多唔知點解，即係中國人做好多嘢都幾恐怖下嘅，即係可能我哋睇得呢啲鬼戲多，即係嗰啲墳場石碑啊，要動晒起身啊咁樣，動起之後又有相啊，又有成啊，咁嗰個咪墳場咯，嗰個墳墓啊。墳墓咁你又有係有張相喺度，整張黑白相出嚟，咁嗰個即係又有啲客人咁樣啦，就係真唔會話啲好和藹慈祥嘅相咁，但係你望見又好似好恐怖咁。咁相對嚟講，外國你啲見啲墳場咧，有好多直情都唔立碑噶啦，係啦，直情係即係瞓喺度嘅，即係有嘅，啲舊式啲嘅仲係有嘅。咁喂，睇下嚟咗嘅隊員有冇其他人想傾下偈 ？Stephen 咧？係啊。Stephen 有冇想講下？喂，hello， Stephen 你好，係，喂，聽到嘛？聽到好清楚。喂，聽到。點睇啊？呢個題目 ？OK， 喂，咁其實呢個題目啊，其實破地獄係應該傳統中國人嘅喪禮裏邊其中一個儀式啦。但係因為我所理解咁，其實香港先啦，國內唔敢講啦，因為太多唔同嘅種族啦。咁佢即係香港咁，你傳統可能有佛教，可能有道教，但係破地獄其實係咪屬於道教嘅儀式嚟嘅？因為咧，我見咧而家佢新開始嗰啲殯儀館咧，佢有幾樣嘢分得好清楚，即係佛教儀式、道教儀式，一樣嘢叫拜神。咁其實破地獄係屬於拜神嘅範疇，抑或道教嘅範疇？道教，其實係香港係應該係最早，香港道教最早係南傳咗過到香港，就反而變咗道教。最早應該係佛教咧，可能係尼姑幫你破地獄嘅。我係聽一個啱最近聽一個訪問，嗰個係本身真係從事呢個行業嘅時候講解個歷史嘅緣由咧。哦，咁呢套電影反而好似講破地獄唔傳得俾女士喎。男不傳女嘅人講，中國嘅嘢係基本上係女性唔做得噶嘛。係啊，但係頭先阿 Ryan Sir 就話，好多嘢女性嚟講其實係尼姑嚟嘅喎，尼姑女性嚟嘅喎，係咯。咁喺即係訪問裏邊啊，即係你睇嗰啲片段啊，都會有講啊。呢出戲裏邊講話即係唔可以傳女嘅，因為祖師爺唔中意，即係女人個月都有啲即係唔乾淨嘅嘢，所以祖師爺唔中意，所以唔傳得俾女人嘅咁。於是我哋正話傾偈嘅時候又問啦，即係會唔會話喂，如果即係年紀大咗啦，停咗經啦，咁係咪又 OK 先咁？咁呢樣嘢以前係啲人係冇諗咁多，總之就係諗個理由出嚟唔俾你做咯，就係。嗰陣時啲老人家唔會同你講呢啲噶啦，即係而家啲人個智慧慢慢開咗啲，先至會有呢啲反思嘅啫。之前傳男傳女講緊幾百年、幾千年嘅歷史。啱啱阿師講嗰個咧，話經期嘅時候，我又反而令我諗起一樣嘢咧。我曾經同一個越南嘅 chef 傾偈咁樣咧，佢係越南係做即係越南牛河嗰隻。講過係教，佢話有嗰個，如果係女性啱啱係經期嘅時候咧，唔係好適合熬嗰個湯底嘅，啲味道係會變嘅。我唔知點，佢就係咁樣同我講啫。咁佢話實際上係可能啲有唔一樣嘅味道咯，就係話可能生理上嘅變化影響咗做，我又唔係好理解。咁呢啲真係得我一聲嘅啫。即係我一聲之外冇嘢可以回應嘅。但係嗰個越南裔嘅 chef 去做佢嗰個越南牛河咧，咁嗰個係啲有唔係好題外90幾萬像。唔係佢可能即係覺得你即係心情唔好嘅時候，你整啲嘢出嚟就唔好食啦，咁你就唔好嚟啦。咁就係可能。唔係啊，所以點解世界各地曾經都好多嘢要為女權去講下嘢咧？咁係其實都有啲嘢，因為曾經好似好唔公平。當大家有智慧諗嘅時候，就覺得好唔 make sense 咯。係唔係關呢個唔 make sense 嘅問題？因為其實如果講 chef 嚟講，其實你睇下 chef 嚟講，其實係男士多過女士好多嘅，喺世界各地都。
係咪？呢個行業本身就算係大家睇黑白大廚都見到男士係韓國都係啦，係咪？男係多過女好多嘅，女係其實聽我訪問南國韓國更加唔好講啊！呢個係啦，冇錯冇係啦係啦，以所以其實啱啱你講過，我就覺得真係學阿 Steven 講真係 O 一聲啊，真係冇乜嘢好講。唔係喎，唔係喎，我覺得喺台灣好似即係通常都係女人煮，即係嗰啲鋪頭啊煮牛肉麵啊嗰啲，通常都係女嘅喎，啲男人喺坐喺度前面收錢嘅啫喎。但係你如果你望下啲5星級酒店上面嘅 chef， 大部分我可以同你講9:1都係男士咯。台灣如果你講緊，咁會唔會即係煮飯實真係太辛苦嘅行業啊？即係做廚房係好辛苦都有個好出名嘅陳淑莊啦，開間木係啦，我哋正想咁哇！呢單嘢真係要入個飯局喎，呢單嘢。呢個要 make appointment 啊，真係要飯局，我哋都講清冇錯，真係好想係啦，真係好厲害。叫 Simon 帶隊咯，如果唔係可能半年都冇得食喎。用 Simon 嘅面子出嚟搞佢咯，定先咯，咁啊，半年後喺度食喎，真係去過，冇錯，可以考慮下。香港草原方便啲啦，飛過去。係啦，喂，不過佢嗰個即係破地獄或者一啲傳統嘅即係宗教儀式啦，即係我見啦眼見香港或者中國傳統，其實都係好俾人死為大呢4個字係籠罩咗啊！可唔可以咁講咧？佢嗰啲喪禮嘅儀式啊，或者個手續之多，咁可能講緊好多百年傳落嚟已經係咁啦。即係你話再誇張啲嘅，如果你話以前傳統王朝，咁如果個皇帝死咗，咁可能係講緊要用個半個國庫去同佢搞場喪禮嘅，即係可能3年守孝啊，諸如此類嗰啲咁樣嘅嘢，好多一大扎嘢。咁呢個係傳統傳落嚟，令到香港或者係咪中國人，即係嗰個儀式係都會比較多，可能都係比較繁複。咁但係已經去到一個階段，又話會唔會其實係overcomplicated 咧？其實呢一個殯儀業已經係一個即係點講厭惡性行業啦。咁好多人都唔願意去做呢啲事，唔係，因為好多人唔願意去做呢啲事咧，咁變咗就再傳落嚟咧，就會慢慢失傳。你咁多儀式咁多嘢嘅時候咧，就會簡化咗，或者知啲唔知啲，咁你變咗就越嚟越容易啊，越嚟越簡單咯。就係我覺得會簡化咗好多程序咯。咁而點解會我覺得係厭惡性行業咧？就係因為你係會好傷心啦。你喺度見到日日喺度喊，日日喺度做啲咁嘅事，一係你就變麻木，一係你就會好傷心，會好唔開心，經常。咁我覺得係一個厭惡性行業咯，唔係話因為你對住死人你唔高興或者乜嘢嘅，而係你見到人哋傷心你唔會開心咯，就係。咁睇人哋醫院，佢哋都係一個產業嚟嘅啫。係，佢哋自己看操晒，你唔會俾其他外人入嚟嘅。嗯，都係㗎。啲 sales 同你講，嗱，阿二叔公上次有做，阿三伯父都有做，你今次唔係唔做係咪啊？我幫你搞掂晒佢咁樣，其實一個包攬晒嚟搞。全部簡單，我幫你搞掂晒，咁咪收錢嘅啫喎。其實係啊，如果你收錢做太少嘢，你好似收得唔多，咁啊所以再揾啲嘢嚟做下，每樣嘢都有做，但係每樣嘢都好簡單地做下。咁唔係咁樣講咯，真係相對嚟講，我覺得嗰個喺外國咁樣咧，嗰個 funeral 真係從事佢哋嗰個真係服務性行業咯。有時係令在生嘅人更加心安。咁走咗嘅人走得體面咯，咁相對嚟講，我反而唔覺得話真係咁厭惡性咧，因為始終好多年冇喺香港接觸到呢類咁嘅嘢啦。但係喺澳洲嚟講，我又覺得真係唔係太差嘅喎。唔係如果你係幫緊你嘅，你真係幫緊你咯。係啦，如果你從一個幫人嘅心態去做咧，就會好咯。所以我喺外國可能會好啲啊。我就覺得即係如果喺香港做殯儀，你即係嘢見到人喊花，即係好傷心嗰種喊法咧，你真係唔開心。我識有人就係因為佢做過呢啲嘢，就係覺得即係唔開心喺嗰度做嘢，咁變咗就即係唔做啦，轉行啦，做第二樣啦咁樣咯。咁而喺意大利咧，你知好多即係好多都係黑社會去做殯儀嘅。即係咩道理咧？就係因為佢處理屍體係好方便嘅，即係有啲咩，即係搞掂咗，咁樣咧就拖晒燒咗佢搞掂咧，就係名正言順幫你燒咗佢，係啦，熟路啊嘛，2個字講完噶啦，係啊，所以呢樣嘢就對佢哋嚟講好方便，所以佢哋壟斷咗嚟做嘅，所以啲黑社會係。唔係，反而頭先阿佳少講個 point 咧，都係有每件事都有個原因，因為
中國人傳統都頗為忌諱個死咁。係啊，咁你當忌諱呢件事嘅時候咧，就好多人係選擇唔去深究一啲嘢。咁唔去深究嘅結果就係話咁即係人哋屬行啊嘛，人哋屬行話乜就乜咯。係話㗎。乜就乜嘅話咧，就係話如果我10蚊變咗100蚊，跟住件事我係10蚊搞得掂，但係我可以搞100蚊，你唔去深究，你咪會俾咯。咁你會覺得好內疚啊？我覺得好唔通過100蚊你都唔使咩？係咪啊？唔關事，咁唔關事。佳少頭先講嗰個係話嗰個行業係俾人壟斷咗啊！你明白咩？二叔公啊、三伯父，即係其實佢冇得你想外邊人入行係唔容易嘅事嚟㗎。你就想入行壟斷嘅原因係源於冇競爭啊嘛，冇競爭嘅原因就係第一就因為嗰群人係全部都係自己有啦。另外第二嘅原因就係話，因為唔會有人行出嚟話俾你知，喂，我其實呢單嘢唔需要100蚊嘅喎，10蚊得嘅咯，唔會有人出嚟同你講啊嘛。你亦都唔會去探究啊嘛，唔會你亦都唔好意思講價咯，就係唔興。你嗰陣時早一啲年代咧係未興，又話會有而家啦嚇，而家會有一啲服務就係俾你係做一個 budget 嘅。即係佢東華三院嚟嘅，我印象中佢好似咧係有個 hotline 話俾你知，你做個 budget，咁你大概你搞先人嘅事項嘅要有幾多錢，要幾多使費。但係嗰陣時我諗早20-30年應該係未興呢回事。咁變咗人哋講乜，你咪要信乜咯？你會唔會真係？但係以前唔係喎，啲人你唔會講價咯。以前啲人會儲棺材本嘅喎，即係自己諗住。即係咁講嗱，即係調翻轉咁講啦，即係話佢可能咧，如果有啲奸，即係唔好講奸舊啲啦，有啲二船就冚嘅，即係話喂，佢反而調翻轉頭問你 budget 幾多？50啊，50，咁我咪幫你做50蚊嘅嘢咯。咁但係可能最尾都係10蚊嘅嘢，可能最尾實質個 value 都係10蚊嘅啫。咁係啊！你話即係請阿許志安同埋阿郭文輝嚟打堂齋下個圈要幾多錢？咁呢樣嘢真係任佢噏佢就真係。佢話啫嘛，啲金銀衣紙使得你幾多錢啊？不過其實好多人都知道，即係未必一定去信呢樣嘢咯。不過即係你話齋，人人都做你唔做啊咁樣，咁你做後人啊，咪就要有時都做啦。係壓於俾人夾啊！其實有時做嗰個明知道係俾人劏㗎啦，咁可能壓於其他朋輩啊，唔係朋輩嘅應該話可能親戚，即係一個父輩啦，即係就係親戚呢嗰類咁樣。其實你同其實紅白二事係一體兩面嘅嘢嚟㗎嘛，你紅要睇面，白都要睇面。係。哦，唔係紅事你仲可以講㗎。你成家擺酒，個個都50-60圍咁啊！話你得10圍，你不如唔好擺啦。咁嗰啲嚟㗎嘛。咁但係白事你唔好意思講價啊嘛，即係話你唔係啊嘛，你咁都慳係嘛，人哋即係一次啫，你咁都慳唔係啊嘛，咁即係有時你就會覺得，哎呀，算啦，呢時間亦都冇心去 negotiate，都係會有個 comparison 喺度咯，即係話如果你即係 touch wood 啦，大家嚟時講句就話，早前咁有某些人係啱啱去一個排場，跟住之後冇幾耐有第2位，咁完全係唔同 level 或者係差好遠嘅話，你俾人感覺寒酸，背後講閒話，唔係個個頂得順。我唔知啊，會唔會有人講寒酸啊？就係話你有冇搞錯？你呢個嘢喪禮都唔夠啊！阿二叔公嗰個體面喎，咁即係會唔會啊？真係啲死人三姑六婆咁啊喺度啊，唔關佢事又加把口落嚟啊，咁樣㗎，咁差嘅，咁寒酸嘅，就實有，即係呢啲咁嘅，因為好多從來唔會出現。其實關佢哋咩事咧？係咯，係啊，唔關㗎，有茶餘飯後有嘢講啊嘛，河馬都講幾個月啦，呢啲唔講得翻10年8載。咁我覺得小氣嗰啲講半世都得㗎，唔係講少㗎呢啲，睇你撞咩人㗎咋。喂，咁如果嗰啲真係你好親嘅人，佢去話你，即係譬如可能兄弟姊妹，即係我當係父母啦，咁個問題就係，如果大家夾錢嘅冇所謂咯。咁如果係一啲真係一啲好疏嘅人，咁佢講，咁咪由佢講咯。我覺得咁。你就係好疏嘅人先多嘢講嘅，通常係啦，係疏嘅人先多嘢講，咪就係咯。咁同埋睇下你個家族有啲咩人啦，有啲唯恐天下不亂嗰啲，咁你睇你好唔好彩撞唔撞到呢啲咯？係啊，呢樣真嘅，其實，即係又係彩數呢樣嘢，喂，師兄，我哋今日嘅時間破地獄啊，差唔多咯，阿師兄。係啊。我一輪嘴講啊，大良醫師又唔係多謝大家嘅隊員啦，其實都係可以了解多啲呢個，即係而家咁流行呢套電影，我哋更加深入去了解多少少，其實破地獄分嘅類別啊，大家點樣睇啊，咁啊，其實都我睇到英國嗰邊有得上喎，
係啊，阿我發 Steve 覺套電影得哎呀，我哋澳洲真係都有得上啊！哇，好係好慘咯！我買咗飛之後先發覺，原來我唔使去咁遠咯，去一啲近嘅地方都有得睇。送俾人嗰張飛再買唔係過咯。我係，至於我都係想即係中國人希望中國人嘅睇法有少少改變啊，就唔使一定咁慘啊，或者開心少少啊。甚至乎可以安排啲後事安排得妥貼少少，唔使啲後人啊、啲仔女啊、啲子孫咁辛苦咯。到時候啱嘅，冇錯嘅，係啦，同意。阿同意嘅，同埋 Stephen 你睇兩次噶嘛套戲，其實慢慢都改緊，唔係，其實慢慢改緊嘅。開始而家我見到有香港啊，有唔同嘅團體咧，咁都可能喺殯儀館啊，或者其他一啲 related 嘅地方咧，去搞一啲 talk 啊，或者體驗啊，咁開始慢慢等大眾係多啲認識，即係呢一個究竟係咩一回事。咁你有一啲正確嘅認識、正確一啲觀念，咁又少一啲誤解，同埋亦都慢慢開導咯。即係話係人死為大，咁但係係咪話一定要喊到 feel 話幾日都唔停啊？諸如此類啊嗰啲，其實就 depends 咯。可以有另外一啲嘅角度去睇，睇做俾人睇咯。唔使做俾人睇係嘅，同埋我覺得要揾個方法自己釋懷啦，即係在生嘅人要釋懷啦，都係要嘅。其實係啦，即係好好放低，咁呢個係一個力量嚟嘅。即係我覺得呢套戲嘅都係個突破嚟嘅，同埋我都覺得其實我即係而家唔夠時間再講。其實呢套戲其實我覺得好得意就係男士其實平時好多時都將自己嘅感情去即係未必會抒發出嚟啦，但係破地獄反而係好多男士嘅班底去諗啊，導演你都見到導演啊，即係作編劇都係男士去諗，我覺得係一種另類佢想表達嘅感情嘅釋懷咯，即係好有趣。喺我觀察呢套戲嘅時候，覺得竟然係平時女士會唔開心，覺得好難過啊，好沉重啊，即係頭先都係我講啲嘢多啫，係咪？你哋都冇咁講係咪？咁你哋係好理性去講一啲，但係難道你哋冇心裏邊嘅一啲嘅感受可能都係好難去釋懷平衡，可能大家就係透過呢套電影，即係尤其我覺得導演，我覺得呢個係好有趣，我自己個觀察咯，我自己覺得，咁就希望大家、即係男士們可以去睇呢套電影，可能順便入去釋懷下啦，咁樣咯。好係啦，即係我覺得係嘛。好 ，thank you，多謝晒今日大家嘅來臨啦，我哋下星期再見啦，即係下星期要講啲好有趣啲嘅嘢，師兄。好，杜琪峰的電影世界啦。呢個慢慢研究下，傾下。破地獄影評嘅話，跟住之後你整咗2個禮拜之後，大家睇晒未啊嘛？睇完之後大家攞咩講㗎嘛？我嗰陣 share 俾大家睇啊！我哋呢個破地獄不得了啊！連 ChatGPT 揾到我哋呢個 YouTube 啊！唔係呢個係啊 AI 啊 Perplexity 啊。係啊！我陣 share 俾大家睇，即係我哋真係好鼓舞性啊！我哋個破地獄呢個 YouTube 啊！好 ，thank you，我哋下星期再見，拜拜大家，拜拜，拜拜。做個蛋要漢堡死光，可以行街，但係唔可以行房。人生咁多約束同埋捆綁，今日要爽，有嘢就講。你唔講，佢又唔講，有時唔講淨係匿埋喺房，唔通把口，唔通淨係可以一行。我哋講東講西講男女，我哋講天講地講埋佢，口吐同橫飛，問你點講，口喊喊有嘢就講。